天文台就突然宣布嚟緊禮拜日就好大機會咧會刮一個好勁嘅風啊！因為而家天文台指出，就話喺菲律賓以東海域嘅熱帶氣旋會喺未來一兩日就進入南海東北部而且逐步增強。咁就會喺星期六期間就係靠近廣東東部沿岸。咁根據天文台預測路徑咁熱帶氣旋就將會喺星期六嘅凌晨就進入本港800公里範圍以內。咁而且喺今個禮拜日即係7月26日凌晨就進入係400公里範圍之內嘅。咁周日離岸同埋係高地就預料就會吹6至7級嘅風嘅。咁所以就恭喜大家啦！咁又係星期六日打風，咁但係個風會唔會延續到禮拜一嘅早上？咁大家有機會唔使返工呢？咁睇埋一單新聞你就會知㗎啦。咁睇片前希望大家免費訂閱，方法就右下角撳訂閱時間就記住撳鐘仔揀晒全部，然之後左下角俾個 like 我，感激感激。天文台已經係預早話俾大家聽，預料就會星期五嘅時間就發出1號嘅戒備信號咁預料位於係菲律賓以東海域嘅熱帶氣旋咁就會喺星期五就橫過呂宋海峽，而且在本港800公里範圍之內。咁到時天文台咁就會考慮發出1號戒備信號。咁按照現時嘅預測路徑咁呢個熱帶氣旋就會喺 weekend 嘅時間就靠近廣東東部沿岸。咁而家估計大概就會惠州至汕頭一帶就登陸。咁同本港嘅距離仍然存在變數。預計星期六初本港天氣仍然持續酷熱，咁但係稍後就本地嘅風力就會係逐漸增強，會有狂風驟雨。天文台都係視乎熱帶氣旋嘅強度變化，將佢嗰個強風區同埋本港嘅距離本地嘅風力情況估計係咪需要喺星期六稍後時間發更高嘅熱帶氣旋嘅警告？另外星期六海有湧浪市民係敬請就係遠離岸邊同埋停止所有水上活動。不過呢啲天文台嘅勸喻通常啲人都唔聽嘅。然之後就好多嘅警察消防員咁就係要係即係出動係會救援嘅。尤其是我最怕就有啲港媽就話咩帶啲小朋友去追風，做咩感受下即係嗰個颱風嘅勁度咁其實唔使嘅，即係如果你真係想係感受下啲勁嘅風，你咪開10把風扇對住個仔個嘴吹咯，咁包保掂啦，即係唔使專登走出去。咁亦都係因為事實上係有人咁樣就跌咗落海，咁甚至乎係有啲就可能半死，有啲就真係死咗嘅。呢啲真人真事，我自己細個以前隔離屋有個朋友仔我都即係親眼就係目睹佢嗰啲不幸嘅事即係我覺得就係好慘嘅。就係話說喺即係某一個嘅即係狂風暴雨嘅早上，咁當時即係隔離屋嘅爸爸就本來應承即係一對仔仔咁就話去游水嘅。咁點知嗰日朝頭早就即係打大風啦，同埋嗰陣時係仲未有話嗰啲咩颱風意識，又冇咁高嘅以前。咁當時就係個阿媽同埋個哥都話唔去啦，都打風落雨。咁點知個細佬喺度扭計喊晒，堅決話要去。咁即係個爸爸就好無奈啦。既然係咁嘅話，咁就即係就去啦，咁出發啦。咁點知就好不幸啦。咁佢哋就喺個海灘度即係三父子咁3個都係被沖咗去即係海嘅海中心。咁然之後到最後個細佬就係俾水沖翻上岸就係即係逃過一劫，救翻一命。咁但係就係為咗佢而出海嗰個爸爸同埋個哥就失蹤咗。咁自此之後都冇再揾到。係即係我即係親眼見到佢哋隔離屋發生，哇咁嘅事，細個睇到覺得係真係好慘好慘。咁呢件事之後我亦都再冇見過即係佢隔離屋啦，都即係嗰個媽咪同埋個細仔都到最後搬咗啦。咁所以即係千祈唔好睇少就係啲打風因為真係好容易就係即係俾嗰啲即係湧浪就係捲咗入去個海度，咁就玩完噶啦。我哋睇翻個天氣圖啦，咁其實即係就話禮拜日啦，咁就會係最影響到係本港有狂風暴雨嘅。咁所以可能禮拜日會唔會有機會掛呢個8號風球呢？咁但係而家我哋最關心嘅就唔係禮拜六日掛啲咩風球，而最緊就係禮拜一嘅早上究竟會唔會係即係有呢個風球咁如果即係有高掛8號風球嘅話呢，咁就可以唔使翻工啊嘛。咁好啦，咁但係相信預計就算真係會禮拜一掛都好
都應該會只係朝頭早嘅時間，咁所以大家都係要切記留意啊，就唔好以為坐定粒六，即係禮拜日即係開始打風啦，咁啊會唔會打足係即係成日呢？咁通常都唔會嘅，咁所以大家都可能要 ready 啦。即係自從咗李氏力場失咗效之後呢，唔知點解而家可能叫李家超力場啦，都係一樣繼續保護住呢係中國香港人啊，繼續係要星期一早上翻工嘅。好啦，咁萬一真係就算唔係爆風球啦，咁如果黑雨嘅話，咁都係唔使翻工噶，係咪？嗱，咁其實咧，即係如果你話打風嘅話咧，咁其實係打工仔都啲指引嘅。咁究竟幾時係要翻公司咧？咁其實通常咧都係喺嗰個風球落咗之後2個鐘頭之內咧就要翻到公司嘅。咁有啲公司咧即係亦都有啲指引咧，就話譬如話係可能係下晝3點前。即係落咗個風球咧，你就翻公司啦。但係如果你話係下晝3點之後即係先至取消爆風球嘅話咧，咁有啲嘅公司咧都話係唔需要咧係翻工啊。咁所以你都要睇翻你自己嘅公司咧，你哋每一個公司有唔同嘅政策。咁因為始終即係你話而家咩打風嗰啲勞工嗰啲唔係法例嚟嘅，嗰啲指引嚟嘅啫。不過可能大家覺得打風啫，每年都有幾次㗎啦，喺留屋企即係叫外賣咪算咯。咁但係大家千祈就唔好掉以輕心啦。嗱，因為今次呢個風咧，咁除咗風力大之外咧，最擔心就係講嗰個風暴潮咧，同埋加埋嗰個天文大潮嘅雙重打擊。因為昔日咧啱啱咧就遇上農曆初一15前後嘅係天文大潮啊。咁颱風嘅低氣壓咧就好似吸管咁樣㗎，就將海平面咧就吸高。再加上強烈東南風就係推波助瀾啦，就將海水不斷咁樣推向係岸邊嘅。咁天文台已經發出咗預警啦，咁所以今次部分嘅低窪地區嘅水位咧就可能會比正常咧就高出係1米到1.5米。咁之前有間咧就話撐景嘅茶餐廳咧，嗰個唔知乜姐咧，咁你又小心啲啊，因為次次見親咧話咩低窪地區水浸咧都有你份嘅我唔知係宣傳係點啦。咁而香港嘅水浸黑點咧就好似例如大澳啊、鯉魚門、杏花村啊，大家記得個停車場啦，當年話試過全部咧就浸晒水咧，就全部啲車就報銷嘅。就係將軍澳嘅南海即係南邊沿岸啦。咁今次係面臨都係好大嘅考驗。咁所以咧特別係呼籲幾類嘅朋友。第一就係如果你係住村屋啊、地下啊或者係沿岸低窪地區咧，就喺星期六嗰個時間啦。記住問定村長或者物業管理公司攞定啲沙包啊，擋住門口啊。電器同埋貴重物品咧，一定係要搬高。咁第二啦，就係住將軍澳或者係喺即係東南方向高層單位嘅朋友咧，因為咧係無遮無擋啊，平時好過癮一打風咧，你嗰啲玻璃就會承受極大嘅風壓啦。所以唔好以為咧新樓玻璃就無敵啊，尤其是今時代嘅特色住中國香港起嘅樓咧，你要小心啲。強風咧吹到雜物撞擊咧，一樣係會碎嘅。而第三亦都係最重要嘅，就係千祈唔好去追風睇浪或者去西貢滑浪。因為每一次咧就好似我先頭咁講啦，真係會有人出事嘅。大家咧一定要平平安安留翻屋企啊！因為今日都係星期五啫，咁大家仲有1日時間咧係去做好準備嘅。好似例如咩露台嗰啲排水口啊，咁所以咧就即係大家要小心啲，係留意下啦。咁同埋係即係抽氣扇啊、冷氣機位置啊，咁大家記得啦。咁小心滲水啊。咁仲有係玻璃窗貼膠紙咧，有啲人咧就係貼錯嘅。咁所以睇翻咧就係即係香港啲專家都教過人哋點樣貼嗰啲窗噶啦。第四啦就記住儲糧，但係千祈唔好買到成個雪櫃都係菜咯。你想點啫？打風打1日嘅咋？唔係打1年㗎，大家唔使買晒啲菜啊！大家次打風咧就瘋狂咁去搶嘢食，黐線㗎，唔使㗎。喂，你買兩罐罐頭已經搞掂啦，即係再買幾包薯片，喂，一定頂到1日啦，冇可能頂唔到啊！你最多咪買多幾個杯麵。喂，使乜買全部都係菜啊？黐線，所以千祈唔好做埋啲咁戇居嘅嘢。不過香港人就係中意做啲戇居嘢，我亦都 expect 有好多嘅香港人走去即係超市咧，就係搶糧食嘅。好啦，咁第5啦，就係講緊呢個電子設備啦嚇。咁香港雖然咧好少咧係大規模停電啦，咁但係咧新界嘅村屋或者部分嘅屋苑咧喺強風之下咧係有機會出現咧就係電壓驟降啊！即係有時你睇電視突然間唰一聲咁樣就閃一閃啦嚇。咁以前咧大家打機嗰陣時好慘噶。以前嗰啲 save 咧係要你 save 咗先 save 咗噶嘛嚇，講落好似好廢，但係以前唔係話突然間 cut 電嘅話咧，佢又幫你有個 auto save 冇噶。以前一 cut 咧就玩完噶啦。我記得細個係玩嗰啲任天堂嗰啲龍珠 game 啊，哇！你玩咗成幾個鐘頭之後咧，你唔記得 save 過，突然之間咧 save 一 save 就全部冇晒，哇！真係一殼眼淚啊！
好啦，咁啊，至於咧，再講多次啦，禮拜一咧早上咧會繼續爆風球嘅機會率咧係唔高，嗱最多都係可能掛個朝早嘅啫，所以大家都係抱住星期一咁多位打工仔記得準時起身呢個逼地鐵逼巴士而且又話講有啲人話地鐵不如整埋安檢嘅話咧更加過癮如果你話咧一個手袋要 check 1分鐘，哇！你話係喺呢個今時代特色主義中國香港朝頭早翻工，你話有幾多人啦？喺香港做安檢，講過都戇居嘅。好啦，希望大家係繼續免費訂閱啦。個方法就喺右下角撳訂閱時間就記住撳鐘仔揀晒全部咁，然之後左下角俾個 like我，感激。咁約定大家，我哋下次時間再見，拜拜。